好，呢度係 Doctor 張啊，咁啊去到第21講咯喎，咁21講咧就係即係沿住第20講嘅再增加版啊，即係話咧我哋知道咩為之等比或者等差嘅數目系列啦嚇，兩個 sequence 兩類唔同嘅 sequence， 咁而家即係將佢加埋一齊點樣咧 summation 啊，咁咧就今節就講呢個啦。咁未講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點讚、留言、分享同埋訂閱我呢一個頻道啦。咁如果想一次過睇晒我所有嘅教學影片咧，可以去 www.letsusgo.online 嗰度咧，就睇晒我所有嘅教學影片嘅 video 啦。咁完全免費嘅。好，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好，今次咧就講summation of 呢兩個 sequence 啦。咁咧就首先講第一個先啦。咁第一個就係我哋嘅arithmetic sequence 啦。咁 arithmetic sequence 其實就好簡單嘅，咁你可以用 proof 嚟攞翻，但係咧我直情俾個公式俾你啦，因為你就係需要知道點樣做嘅啫。即係譬如話，我哋想將開頭嗰n 咁多個 number 將佢加埋一齊，一共係幾個嗰個數值係幾多咧？咁樣，咁我又將佢加埋一齊嘅數值係幾多咧？咁我哋叫呢個叫做 summing， 即係將加埋一齊啦。咁我就用一個 s 嚟代表 Sn 啊，譬如 n 係等於4嘅，就等於將1、2、3、4開頭1、2、3、4個 number 將佢加埋一齊啦。咁所以咧 A 就係第一個 term，L 就係最尾嗰個 term 咁而即係 n 就係咩咧 ？n 就係你嗰個一共有幾多個 term 咁樣啦嚇。咁咧嗱，你 notice 啦，呢個就唔使寫 difference 啊。你將最前最尾嘅 number 同埋一共有呢度有幾多 term， 咁咧你就可以計到佢個 summation 係幾多。呢個係一個辦法啦，即係頭同尾乘埋 n 咁多個除2咁啦。另外一個辦法咧就係你俾一個 A 同埋俾個 D， 同埋你要計幾多個 term 咧 ，n 3樣嘢，咁你就可以計到呢個 answer 出嚟啦。咁所以咧就因應唔同嘅環境咧，你就用唔同嘅公式咯。即係譬如話佢只係得頭同尾嘅 number 喎，同埋呢個係第幾個 term number， 咁你就用呢個啦，第一個啦。第二個就可能再常用啲啦，就一個系列，咁佢個差別咧就係 D， 第一個 number 係 A， 我想問將第1至第10個 number 加埋等於幾多啊？咁咪就用第二個公式咯。好啦，咁咧就我哋就睇下一個例子啦。譬如話我哋有個 sequence， 第二個 term 第二個 term 係43，而第6個 term 就係15。咁咧就問將頭嗰25個 terms 加埋一齊係乜嘢？好啦，咁咧就有兩個嗰啲，你做呢啲數咧就好似即係一個福爾摩斯喺度偵探喺度攞晒所有嘅跡象啊，即係嗰啲痕跡，將佢咧夾埋一齊咧，就睇到一個 full picture 啦。究竟佢係想講乜嘢？咁呢度咧就有兩樣嘢啦，即係第2同埋第6係15呢兩個，同埋佢想揾呢一個咁樣，咁所以有3樣嘢要注意點啦。咁咧我知道呢個啦，第2個 term， 咁我哋咧就用呢一個咧就 set 咗一條 equation， 呢叫做 equation 1咁樣啦嚇。咁咧就係係呢個就係43第2個，咁 n 係等於2嘅咁第6個咧 n 係等於6嗰陣時咧，呢個咧就係等於15咁所以咧我哋有兩條 equation 啦，而我哋又擺咗 n 落去啦。我哋其實要揾 A 同埋 D 啊嘛。咁 A、D 有兩個 equation， 兩個 unknown， 咁好容易 solve 啫咁就即係話，譬如話你睇呢條同埋呢條啦，將上邊減咗落嚟呢度咪得咯6減1咪變咗4咯，4個 D 啦咁15減43等於-28啦咁你揾到4個 D 4個 D 等於-28，咁 D 就等於-7啦咁你揾到 D 咧，你就用翻呢條 equation 代翻入去，你咪揾到 A 出嚟咯咁你咪用呢個辦法，咁揾埋 A 出嚟 ，A 同 D 都知啦。咁A 同 D 都知咧，咁你咪可以用呢一個咁嘅sum嗰個 equation 咧，就係話你咧就係25個 term， 咁咧你又知道 A， 你又知道 D， 你又知道 n 係幾多，咁咧就好容易計到佢加埋一齊所有嘅數值係乜嘢嘢啦。咁用呢條 equation咧加埋就要-850。
好簡單啫，其實真係好簡單。好啦，咁第二類嘅問題就係關於嗰個 geometric sequence 啊，即係等比嘅數目系列喎。等比數目系列即係兩個數目之間咧有一個成一個比例喺度嘅，咁呢個 ratio 咧叫等比。咁咧等比系列咧其實咧就又係有兩條 equation 啦。第一個咧就係你有一個唔係，其實就係一條 equation 啫，即係你將佢加埋等於咩咧？就係話將 Rn 乘 n 次方咁多，將佢減一就乘 a 再除翻呢一個咁樣。呢個咧就係當你個 R 嘅咧係即係適用於咩咧？係 R 係大過一嗰陣時，因為點解咧？呢個 R 減一啊嘛，咁你唔想用負數，咁所以咧你就 R， 當你 R 大過一嗰陣時咧，你就用呢個辦法咯嚇。Rn 10，咁即係 ensure 咧呢啲全部係正嘅 number，咁容易啲處理啦。咁如果話係細過一嘅話咧，咪將上下乘負一咧，咁咪將佢調一調咯。因為一減呢個咧就係細過一個 number 啊嘛，咁所以咧上下個 number 都唔係負數嚟嘅，咁咪容易啲分別咯。其實呢兩條都係等於一條 equation 嚟嘅啫嚇，即係有樣嘢要注意就係 R 唔可以等於一啦。因為一減一係零，咁就死啦，即係成嚿嘢變咗 infinity， 咁你又冇得計咯嚇，咁所以就唔得啦嚇。好，咁啊，我哋睇啲例子啦，譬如話我哋如果有一個geometric sequence 7、4、14、28咁樣，如果佢加埋個 total sum 係呢一個，咁呢一共有幾多個 terms 咧？咁樣嗱，咁咧就好容易睇啦。呢個就係 A 啦，呢兩個之間嗰個差別就係7啊嘛，所以咧 A 係7，R 唔係兩個差別係2啊，唔好意思啊，14除7等於2，差啲計錯14、28亦都係等於2，所以嗰個 R 係等於2，R 等於2，A 係等於7。好啦，咁咧就我哋就知道啦，而 SN 咧就係因為佢加埋 number 14778，咁你咪用呢條公式咯。咁你將呢個1785就擺喺嗰度，A 又知道係7，R 咧你又知道係2咁樣，咁咧你咪計 n 係幾多啊？咁你咪 solve 呢條 equation 啊嘛，計到啦 n 係等於8，原來咧 n 係等於8咧，加埋個 number 就1785啦咁樣。冇乜特別啦，即係呢個都係好容易嘅啫。其實數學呢科唔係真係唔係好難嘅啫。好啦，咁咧跟住咧我哋就話，如果我做一個極端嘅測試咧，即係話咧，如果係 R 係細過1嘅，R 係細過1嗰陣時，而 R 係細過1嗰陣時有咩特點咧？就係第 infinity 咁多個 term 咧。R to the power n 咧，你發覺咧 R 細，如果係譬如話0.1square 啦，跟住就0.1 cube 啦0.1 4咁，你發覺一路落咧如果 R 係細過1嘅話咧，你呢個 number 咧就會越嚟越細噶啦，即係越嚟越細，細到乜嘢咧？如果 n 係 Rn 呢個 n 係 infinity 嘅話咧，你個 R 咧就係變咗0噶啦，就係咁樣咯。即係你呢個 n 係去到好細好細咁你越嚟越細到 infinity 咁樣咯。好啦，咁咧我哋就睇翻原本嗰條 equation 係咁樣啦，即係話如果係 R 係細過即係細過1咁咧，咁用呢條 equation 其實可以拆開兩邊嘅喎，咁一嚿係呢個，一個呢個啦即係都係嚟自呢條 equation 嘅啫，拆開兩嚿。咁我就話啦，如果係去到 infinity 嗰時咧，將佢加埋一齊咧。咁 R to the power n 呢個係等於0咧，呢個係等於0咧，呢嚿嘢都係等於0嘅咯喎，即係呢嚿嘢等於0。咁剩低係乜嘢嘢咧？就係 A 等於1減 R。咁所以咧就係話，如果我將一個 R 係細過1嘅個 ratio 係細過1嘅話咧，0.1或者0.嗰個咩嘅話咧，將佢一路咁做落去咧。佢個答案係咩啊？就等於 A over 1減 R， 係啦。Summation on 嗰個 infinity， 即係話將所有嘅 number 加埋一齊 ，A 等於1減 R。
咁即係話咧，佢去到無限咁多個次方嘅咧，一路加落去咧，其實佢最終咧會到達一個位咧，就係話 A over 1減 R 咁樣啦。即係譬如話 A 係一開始係10嘅 number，R 係0.1嘅，咁10除1減0.1，咁等於10除0.9啊，咁你就可以計到出嚟啦。咁你咪可以計到實際嗰個 number 係幾多？咁係有陣時係幾好用嘅呢個，呢個叫 sum to infinity， 即係話我如果去到 infinity 係咩嘢咧？咁呢度可以計到出嚟啦。好啦，跟住咧我就睇applications 有2個啦嚇，睇下呢兩 number 7、14、21咁樣啦。佢就話 find the sum of all natural numbers between 1 to 100，係除到7嘅咁樣。咁除到7咁咪即係呢啲咯，7、14、21一路落，但係100以內喎，咁就點咧？即係話咧，一開始個 number 係7啦，咁7個 difference 就係7喎，因為佢呢度寫係7啊嘛。咁跟住7同14之間呢個 difference 係咩？7，呢個又係7，一路7落去啦。咁即係話 A 係7，D 就係7。咁咧你就揾咧，究竟有幾多個呢啲 number 咧？即係去到100以內。咁你咧就用翻呢個 T to the N term 呢條公式啦。第一個 number 係7，然後咧就 N 減1乘嗰個 difference 又係7。佢得出嚟嘅答案咧就叫 7N 喎，7N 咁多個答案。咁即係話咧 7N 個 number 去到個數值係乜嘢嘢啊？個數值唔可以大過100。咁7咩數值唔可以大100啊？咁咁將7除100啦，就14.3。即係話咧 N 去到14咧就要停啦。如果 N 係等於15嘅話咧，嗰個數值就會大過100咁啦嚇。咁所以 N 係等於14，咁就你就可以計如果我將所有嘅 number 加埋一齊係等於咩啊？咁樣加埋一齊咧就係用呢條公式啦，735就係咁樣啦。好啦，咁第二條咧就係話即係銀行嗰啲收息嗰啲啦。嗱，銀行收息呢一個係嗰個compound interest，compound interest 即係話同上一年乘嗰個本金咧就乘一個百分比嘅，所以嗰個百分比就係個 compound interest。所以好肯定咧，逢親你見到 compound interest 咧就一定係 geometric sequence， 對等比系列 geometric sequence 啊。咁咧就你就又係好似偵探咁啦。呢度有啲咩資料俾到你啊？一開始嗰陣時有5000蚊，咁 A 係5000啦。咁個 interest rate 就係呢個 per month。咁年金本金帶嗰個年本帶利嗰個百分比係幾多啊？咁就係等於1加 0.5% 咯，等於 1.0005 咁樣咯嚇。好啦，咁揾下佢一共1年之後每一個月係咁樣喎。1年之後佢一共可以有幾多錢啊？咁咁佢第一個月就儲5000，咁第一個月儲嗰5000，一年之後就儲咗幾多次啊？即係嗰5000係年本帶利咧，就經過咗12個月，咁所以咧你就得呢個啦好啦，咁佢第二個月再擺5000蚊落去，咁年本帶利就經過咗因為係第二個月啊，咁所以只能夠經過11個月啦咁就亦都有一筆錢咁。一路咧去到12，一路去到最尾嗰個月咧，佢再入5000最後噶啦，最尾個月再入5000，年本帶利1個月之後咧，又得到呢個。咁即係話咧，佢一共入咗12筆錢，每筆錢咧都有唔同嘅貢獻啦，喺個總金嗰度，因為有啲就早啲噶嘛，早啲個利息就多啲啦。咁即係譬如話你去轉咗12次，咁你第二個月入就冇轉到12次咯，嗰筆錢轉咗11次咁樣啦好啦，咁咧就點樣計啊？咁就好簡單啦。A 就係呢個啦，5000啦5000咁樣啦咁跟住咧就個interest rate 係乜嘢嘢咧？interest rate 咧基本上咧就係等於個 R 咧就係1除 0.05， 即係話咧你上邊嗰個除下邊嗰個 R 係等於咩啊？咁你計到㗎，12、11 over 12，咁你咪得到呢個咯好啦，咁你得到呢個啦 ，A 又知道乜嘢嘢啦，咁樣咧你就可以即係用呢一個咁嘅嗰個 geometric sequence。你咁有啲人話點解 A 嗰個係後邊要有嘅一筆錢咧？因為咧你將佢加埋 A 呢筆錢咧，經過咗12個月之後啦其實係5000乘呢個乘12次嘅，呢個先至係第一筆錢。
咁第二筆錢咧，就係第二個月咧就 T2啦，就第二個 T2咧就係咧5000蚊就轉咗11次，咁所以變咗11，所以咧就T1最大個 number， 一路落到去 T12咧就係最少嘅 number， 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個 ratio 咧係細過1嘅，因為你一路越嚟越細噶嘛，個 ratio 咪細過1咯。咁 A 第一筆係最大嘅，咁就係咁樣計啦。咁你用呢個辦法啦，將 A 呢個入咗落呢度啦，你個 R 咧你就入埋落呢度，就冇簡單啦。咁又12個月 N 就等於12啦，咁你就擺晒落去，撳計數機，咁你就攞到呢一筆錢啦。就一共1年之後咧，你就攞到咁多錢啦。咁所以咧就睇嚟咧就都係好簡單啫。咁好，咁今日咧就講到此為止啦。